同埋啊，同大家講翻喺我哋坦洲路邊啊，你一定要停。其實呢個 OK 嘅，記得睇到最後，睇下呢個榴蓮有冇踩雷㗎。優越城入邊有啲乜嘢 ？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桌上節安家頻道，我係好彩妹 Vivian。咁今日喺坦洲出發，帶大家睇下我哋坦洲嘅交通情況嘅問題，同埋去到我哋呢個喺御峰去到我哋呢一個優越城舊佢一段路咁樣俾大家睇下。OK， 出發。你做好似好驚，你做好似好驚咁嘅。我不嬲都相信你嘅。你而家花名為鄧超。Go go go！ 出發咯 ！OK， 咁我哋而家就喺我哋御峰嘅隔離一個樓盤呢度啦。咁我哋可以睇下今日天氣都唔係特別之靚嚇。咁帶大家行出去睇下我哋一個坦洲嗰啲路況嘅情況啦，以及我哋嘅坦洲大道依家施工嘅一啲進度咁樣嚇。落水喎！冇啲音樂聽下，唔知點解個吸批唔得咗，好似少咗啲意思咁。係咯，喺呢度右轉出去啊，係嘛？係啦。咁我哋就而家行出咗我哋呢一個坦洲嘅一個中間地方啦嚇。咁我哋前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御峰明門啦。咁無論你係喺珠海嘅南屏落嚟啦，或者係喺前山呢邊落嚟嘅話，首先見到我哋嘅第一個樓盤都係我哋嘅御峰明門嘅嚇，佢都非常之近一個我哋珠海嘅，好爽喎！依家落水仲可以，坦洲可以開電單車嘅，咁喺珠海開電單車係要俾罰款嘅。呢度啲路好似變靚咗。係啊，因為佢重新整咗噶啦。咁你可以望下我哋左手邊呢度呢，就去我哋珠海市區嘅。咁呢條路呢，就係我哋嘅呢個坦洲大道啦。咁我哋坦洲大道呢，將會喺10月份呢全部完工，即係完工開晒成條路啦，變咗12車道嘅。咁包括佢依家都開咗即係我哋坦洲出去我哋珠海嗰度呢，係已經開咗噶啦，係有4車道、5車道嘅，係已經完全開晒噶啦。咁你入到嚟坦洲呢一段路呢，佢反而仲要收，因為佢係雙向嘅，所以呢佢係要等嘅。咁我哋呢邊出珠海已經開通咗啦，咁你入到嚟呢一邊呢，就要等啦。咁我覺得其實我啱啱喺珠海落嚟嘅話，成個過程係比以前快咗好多嘅，因為以前嗰度加埋依家係落水天啊，以前呢未整好段路嘅時候呢，就會好多坑坑洼洼啦，咁就會水浸咁樣，就非常之唔方便。咁我哋依家落到落嚟真係非常之方便，而且成條路都好平坦，就唔會有咁多凹凸咁樣係蹬嚟蹬去噶啦。俾大家睇下我哋呢個御峰明門呢個入住率都係相當之高嘅嚇。呢一邊嘅啲入住率非常之高，咁我哋優越城咧就正喺我哋嘅呢一個御峰明門嘅隔離。咁平時你食完飯或者夏天咁樣嘅天氣啦，你食完飯落嚟散下步啊，其實行去超市啊都係比較休閒嘅一個退休度假翻嚟做嘅一個項目啦。咁你睇下我哋呢個優越城咧，就正喺我哋呢一個御峰明門嘅樓下，咁就更加方便咗我哋生活上邊嘅所需啦，又可以睇戲啊、食飯啊、行街啦、做 facial 啦、剪髮美容呢啲咁樣一應俱全嘅嚇。其實佢呢個係一個十字路口嚟嘅，你睇下其實都幾方便下嘅。哇！呢個人係咪黐線㗎？女司機開車就係咁樣噶啦，只敢喺車入邊鬧。咁我哋呢一條路咧就直達咗去到我哋坦洲最大嘅 shopping mall 優越城噶啦。呢度有個御峰嘅門，咁你更加之方便你落嚟啦。其實係呢個側門。咁有冇睇到我哋優越城嘅標誌啊？好大個3個英文字母 EON。嗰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御峰嘅地址，唔係啊，我哋優越城嚇
優越城一個地址啦。哇！今日落水喎，真係好大水。出門如歸人，如水則發，發！祝大家係咪我呢個口才都幾好下？同埋啊，同大家講翻喺我哋坦洲路邊啊，你一定要停喺呢啲格仔地方啊！如果你唔停喺格仔地方，你會俾抄牌嘅。特別係呢一條路，上2日呢，我就喺呢度俾抄牌啦。所以大家呢個就要吸取教訓，就唔好偷懶，就唔好違停啦嚇。因為上次呢，我以為嗰度係個位嚟㗎，但係佢呢度邊邊已經係俾剷咗㗎啦。係啊，唔係好清楚，所以佢係俾評為咗我哋呢個違停嘅。啊，同埋佢呢度邊邊都有啲夜市街㗎喎。咁你夜晚都可以，佢依家冇開到啦，可能夜晚先開噶嘛呢度。咁我哋而家落停車場啦，好唔好啊？再係停喺路邊對面呢度咧，對面呢度都有冇位？落去啦。都有免費。係，呢度有啲免費停車嘅。咁依家就嚟到咗我哋優越城嘅呢一個地下停車場啦。呢邊有間燒廟喎，有冇食過？冇啊？仲係呢間，香港都好出名下嘅。咁依家就落去咗我哋嘅地下停車場先，咁就一陣見。咁我哋依家就嚟到咗我哋優越城嘅1樓呢個地方啦，其實可以俾大家睇一下我哋優越城出邊嘅一個交通嘅情況。其實咧，你話佢髒亂差咧，其實佢就真係冇想象中咁髒亂差感覺咯，可能就係車多咗。因為我哋住喺坦洲嘅大多數都係我哋除咗中山本地嘅市民啦，仲會有我哋嘅好多港澳朋友會選擇喺我哋坦洲置業嘅。首先因為佢人氣係比較旺嘅一個地方，第二嘅就係佢嘅房價會更加之低於我哋嘅珠海，所以咧會更加之適合我哋港澳朋友想翻嚟退休度假就唔想用太多成本嘅一個地方啦。包括我哋自己嗰啲多數嗰啲業主咧，大多數都係喺坦洲置嘅比較多嘅嚇。除咗平時唔塞車，唔係話佢交通唔好啦，其實我係覺得除咗上落班呢個點佢係交通真係擁堵之外咧，其實正常咁樣你日頭中午呢個時間出嚟啊，其實都係可以接受嘅咯。我自己嚟過坦洲咁多次，我覺得自己係可以接受嘅，就冇大家網傳得講得咁犀利，真係髒亂差嘅。咁我哋今日主要嘅目的就係帶大家嚟睇下我哋優越城入邊有啲乜嘢商家啦，或者係有啲生果超市啊咁樣嘅。咁可以睇我右手邊呢度咧就哇，後生人最中意嘅霸王茶姬啦！我相信好多香港朋友去到無論去到近珠海或者係去到我哋嘅深圳啊，出嚟一定會飲嘅就係霸王茶姬，因為我覺得近排有好多香港朋友會比較中意飲呢個牌子嘅一個奶茶。首先佢茶味咧真係比較濃嘅嚇，Starbucks都唔飲啦，飲霸王茶姬啦。咁我哋呢度係有個必勝客嘅嚇，食 pizza 啊落水喎呢度。滴到呢度嚟 ，OK， 咁入嚟睇下啦。佢1樓嘅有啲乜嘢商家入住咗啦。咁除咗有我哋嘅 pizza 呢個必勝客之外啦，仲有 Starbucks 啦，仲會有我哋嗰個蘋果手機店啊。即係你平時手機壞咗，咁你想快啲嚟解決啊，或者買一台急用嘅好急嘅情況下咧，其實你嚟到我哋呢個優越城嘅 shopping mall 咧，係可以解決到嘅，因為佢唔單止有蘋果嘅手機店啦，仲會有我哋嘅國產之王小米啦，仲有 OPPO 啊、華為呢啲咁樣嘅嚇。咁佢哋仲有啲車仔喎，咁小朋友翻嚟嘈住要坐呢啲，見到呢啲行唔喐嘅啦嚇。仲有啲優衣庫喺呢度嘅，但係如果話得優衣庫咧，更加多嘅朋友可能會選擇喺港澳買，因為港澳會啲牌品類會比我哋大陸多好多嘅，而且大好多嘅。咁我哋入到嚟呢度咧，就會有一個俾你睇下佢每一個樓層具體係有啲乜嘢嘅。咁我哋負1樓咧，只會有我哋嘅AEON啦，仲會有啲小食街，類似小食街咁樣嘅。咁負2同埋負3咧都係我哋嘅停車場。咁前面同大家講咗啦，就唔好將車亂停喺我哋嘅路邊啦，就要泊過嚟我哋嘅地下停車場嘅。咁我哋呢度咧負1就係我AEON啦，就有啲
兒童綜合館都有喎。仲有1樓啦，除咗係有手機店啦，仲有我哋 Starbucks 啦、奶茶店呢啲咁樣啦，仲會有好多金鋪，仲有眼鏡鋪嘅嚇。一陣行過俾大家睇下。咁2樓主要就係賣服裝比較多，女裝、童裝、男裝，仲有嗰啲比較出名嘅牌子都有嘅 ，Nike 啊、Adidas 啊呢啲咁係都係有嘅。3樓咧主要係以兒童娛樂為主，即係有小朋友玩嗰啲樂園仔啊、鏟泥沙啊、釣魚仔啊呢啲咁樣嘅。咁4樓咧就係可以睇我哋嘅一個電影啦，仲有我哋好多啲餐飲店嘅嚇，比較出名嘅就係優越圈呢個可以參加婚禮啊、飲早茶啊，仲有呢啲係比較出名嘅，呢個餐廳係比較出名嘅。好 OK， 帶大家行喺呢邊都，呢邊仲有一個屈臣氏喺呢邊啊，仲有女仔比較中意嘅呢個調色師啊。咁你偶爾翻嚟呢度買啲彩妝啊，而且呢邊啲彩妝咧都係國貨嚟嘅，都有外國牌子，而且佢嘅價錢會更加之平於我哋去專櫃買嘅。OK， 咁我哋今日就帶大家行下AEON。因為AEON大家都唔陌生㗎啦，喺我哋包括我自己住十字門啊、張都係有個AEON嘅，咁我比較係中意去行AEON嘅，咁依家行從珠海行到嚟坦洲，咁究竟有咩區別呢？等我去睇下，因為我2個都行過。OK， 因為仲有啲奶茶店嘅，即係佢除咗嗰邊啦，呢邊都會有，仲埋呢個喜茶，我哋嘅優越城都會有喜茶嘅。呢個仲有一個動態嘅地圖啦，咁你想去到邊度啊？比如你想去，我哋依家喺1樓，我哋點撳到1樓啊？1樓撳唔到嘅，啱佢自己跳嘅吧，應該係。咁我哋比如4樓啦，咁我4樓一啲1樓啦，我1樓就係我哋嘅AEON啦，仲有我哋呢啲具體呢啲有啲咩小食啊，其實呢度都係有嘅。我會撳呢度。1樓啊，小榮大聖啊、華為啊，仲有呢啲係啊啦雜啲嘢，其實都係可以見到嘅。我就想咁樣俾大家睇下先。咁2樓咧就係我哋一啲女性用品會比較多啦，仲有我哋嘅海底撈都係有嘅嚇。咁3樓就係我哋一啲男性嘅品牌比較多啦，仲有小朋友玩嘅一個娛樂場啊嚇。如果佢自己跳嘅唔睇咧。激死我啦！我有個可以自己咁。咁你想睇下，如果你想過嚟行呢度咧，你想買下啲乜嘢啊，或者係你揾唔到地方嘅咧，其實你見到呢啲機嘅話，你可以碌一下嘅。OK， 咁我哋而家落去我哋嘅AEON同大家主要詳細介紹翻我哋AEON有啲乜嘢啦。其實咧，我係有私心㗎，因為我自己想過嚟買榴蓮嘅，所以我想帶大家行AEON。咁你直接喺1樓坐扶梯落嚟啊，或者係你喺地下停車場直接撳 B1 就可以嚟到咗我哋嘅AEON噶。咁我呢邊咧主要係賣啲小食啲咁樣㗎，想行下。OK， 呢度就有啲小食㗎啦。呢邊有啲主要嘅出名啲小食啊，即係類似於即係唔係嗰啲大嘅連鎖店嗰啲。比如哇呢啲就咁大型嘅連鎖店啊，呢啲就係整咗啲小食咁樣咯。即係你想嘴閒啊，就偶爾食嚟呢度食都 OK 嘅。唔想食得太奢侈，一個人食嘅話，呢度其實比較符合一個人食、2個人食嘅。咁3、4個人咧就比較適合啲去嗰啲連鎖嘅店嗰度啊，泰餐啦啲咁樣嘅。哇，好 Q 啊！佢仲同啲芒果黐咗啲眼喺呢度 ，so Q。有啲榴蓮，睇下啲榴蓮貴咗啊！前2日我哋過嚟呢度咧係37 ，OK， 佢話幫我影咗封面喎。呢個係甲輪嚟嘅係咪啊？識唔識揀㗎？我識揀啊，係啦，我同你講，雖然咧 Vivian 係唔食榴蓮咧，但係好識揀榴蓮嘅，因為我媽咪好中意食，所以我已經揀出咗經驗啦。我同你講，呢啲甲輪咧係優先喺我哋嘅金枕前邊嘅，我哋嘅金枕咧係需要到5月份，正5月份先係食得係最靚嘅時候。咁4月份咧係食咩？係食甲輪。咁我哋甲輪咧咁樣嘅形狀係非常之飽滿嘅，同埋咧佢個篤一定係要圓嘅。咁甲輪同埋金枕嘅區別喺邊度咧？甲輪咧就會係一個鑊比較大啦，佢肉比較少咯，而且佢有少少苦苦地嘅嚇。咁我哋金枕咧就係食嗰啲糯香嘅感覺。但係我哋金枕咧，我覺得呢度其實長得有點歪過呢就唔係好簡單啊。
其實呢個都 OK 嘅，呢個都 OK， 我買呢個啦。我買呢個，一陣叫阿姨現場開。如果真係如果開到嗰啲榴蓮糖啊，當場點算啊？哦，其實呢個 OK 嘅，而且佢依家個價錢咧都係偏貴嘅，正常嘅都係喺35蚊以內嘅，但係呢個係超過35蚊之後啦，而且個果形咧就冇我想象中話咁靚，所以我覺得佢就唔係咁想，但係 OK 嘅呢個接受咯。我哋要唔要攞部車仔啊？算啦，咁樣拎住啦。咁如果你唔想食如果呢個人嘅咧人口唔多懶嘅咧，其實你可以買果切。其實喺大陸依家係非常之流行食果切嘅，我自己都會成日會叫果切外賣食嘅，因為真係懶得落街買嘅。哇，其實嗰啲榴蓮 OK 嘅喎，你睇下。開好㗎呢啲。係啊，呢個開好啦，都要216蚊喎呢度嚇，但係榴會貴啲。係啦，喺香港應該會貴啲嘅，所以我哋點解話復活節會有咁多我哋嘅港澳朋友北上消費咧？就係因為促進呢個消費。我哋好多香港朋友過到嚟大陸消費啊，佢話放4日假，咁佢上到嚟用錢咧，吃喝玩樂啊，都係用咗千零蚊左右嘅。其實大陸嘅一個消費咧會更加之親民，特別係我哋坦洲會更加比我哋珠海會更加之親民嘅嚇。咁呢一邊咧就係賣啲水果㗎啦，呢度係賣啲蔬菜喺呢度啊。OK， 咁我哋再行過嚟呢度都係賣蔬菜嘅，會有啲專門嘅綠色食品。你見到呢啲係有啲綠色食品喺呢度嘅，有證書喎，佢連蔬菜都有證書嘅喎。咁佢真係應該係比較新鮮、比較靚嘅嗰種啦嚇。會比其實呢度喺超市買生果或買蔬菜咧就冇我哋嘅市場有啲咁新鮮嘅，或者係如果肉類嘅咧，佢就係、我哋市場又冇咁多講究啦，咁我哋超市咧係會分嗰啲，佢有啲好靚嘅啲蔬菜㗎，因為我哋去稱咗佢啦，好唔好啊？稱咗佢睇下我呢個榴蓮高手有冇踩雷？點知好驚啊！其實我自己驚驚地嘅，喺呢度稱。阿姨可以稱一下嗎？但係我唔係好想開啊，因為部車好大陣味啊，我真係接受唔到啊！你好，金城榴蓮37塊9一斤，這裡一共是120塊3毛。120塊3毛 ，OK。包起來啊。包起來吧，我自己會去開吧。咧到想要知道人呢一個榴蓮有冇踩雷咧，咁我依家先賣個關子俾大家，喺視頻嘅最後咧，我會發翻俾大家睇，俾大家揭開睇下我呢一個究竟有冇踩雷嚇。OK， 先賣個關子先。因為我要攞翻屋企啊，太大陣味啦！我驚開咗之後成部車都好大陣味。佢呢度啲番薯喎，其實我喺呢度我自己買咗袋翻去啊，但係冇煮過咯，因為太懶啦，成日朝早話要食得健康啲，但係最後都冇，即係爭嗰10分鐘都係攞嚟瞓覺，唔攞嚟煮嘢。OK， 謝謝。好，謝謝，歡迎下次光臨。謝謝你。咁呢度會有我哋啲奇異果喎，哇！呢度奇異果。係紅，係咪貴咗啊？係啊，奇異果係貴咗喎。呢一個一塔要200幾蚊，其實我覺得係貴咗嘅。同埋咧，如果你想食我哋呢啲奇異果啊，可以去山姆買。未事。我可以去我哋山姆買，因為我哋嘅山姆咧會有嗰啲細盒嘅，而且紅心嘅，其實我覺得紅心嘅都 OK 嘅。咁入到嚟呢邊超市呢邊係賣啲女性用品會比較多，你洗面奶啊、護膚品咁樣嘅。咁呢邊有啲紙巾賣啦，仲有啲，同埋可以同大家講下我哋嘅依樣咧，每個禮拜二係我哋嘅會員日，會有好多10蚊均一價嘅呢啲。10蚊雞全部都係，如果咁樣你禮拜二嚟買呢10蚊雞一件就有㗎啦嚇，同埋啲牙膏牙刷，而且有好多嘢都係10蚊雞一件嘅，或者10蚊雞2件嘅都有。我仲買過依架10蚊雞一紮喺度，有30個咯，係比較抵嘅。咁呢個片區咧就千祈唔好帶小朋友嚟啦，因為呢個片區係啲小朋友個玩具，一嚟到咧冇100蚊佢走唔到㗎啦，所以就唔建議帶小朋友行呢個區啦。哇，真係好 Q 啊！超 Q 咯，蛇年啊，金蛇仔。呢邊就係賣我哋啲零食嘅地方啦，有朱古力啦，
都係比較出名嘅喎，放咧都係啲大牌子喎，金沙呢啲咁樣嘅。OK， 帶大家行下呢邊，呢邊就係一啲調料品比較多啦，係啦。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個依樣行起身咧，同十字門華發商都嗰個呢樣十字門商都會更加注重啲比較食嘅比較多啊，但係呢度咧係居家嘅比較多，即係我哋用啲生活用品係比較多嘅，同埋呢個依樣咧行起身咧確實係比十字門嗰個大好多咯嚇，種類都應該會多好多嘅。哦，佢就有啲鄰近保質期嘅都會進行清貨嘅嚇，即係平賣俾大家咯。呢邊仲有啲酒喎，酒鬼天堂呢度係。咁最後行到篤啦，就係我哋一個呢一個啲凍，即係我哋平時食嗰啲餃子啊，係啊，冰凍品係喺呢一邊嘅餃子啊、粽啊，仲有啲糯米雞啊，仲有啲我哋平時啊，我行過，我喺我屋企嗰個華發商都嗰度買，十字門嗰度依樣嗰度買咧，買咗咩啊？炒飯啊，都有預製㗎。哇！我哋嗰日都諗睇下，我話喂，炒飯都有預製，買包翻嚟試下喎。但係咧，佢真係好味喎，你唔好講。行啲糯米雞14蚊，哦呢個10蚊雞啫，其實呢嗰度。咁啊帶大家行咗我哋成圈嘅一個依樣啦，咁主要係帶大家去行下依樣嘅啫，同埋俾大家睇下今日揀嘅呢個榴蓮，記得睇到最後睇下呢個榴蓮有冇踩雷㗎。咁我哋嘅成個優越城啦係有5層嘅嚇，咁我哋地下車場咧係有2層，咁負一就係我哋呢個啦，咁1到4咧1樓咧就係我哋啲金鋪啊，或者係我哋嘅呢一個奶茶店啊、手機店係比較多嘅，咁2樓咧就係賣女裝嘅，3樓男裝係比較多，同埋咧同埋兒童樂園係比較多嘅，4樓咧就係吃喝玩樂噶啦，睇戲啦或者係我哋嘅呢一個無論睇戲啊，或者係我哋嘅餐飲啊，其實就喺4樓就可以完全解決到噶啦。咁我哋嘅負一除咗有依樣之外咧，仲會有我哋啲小食店嘅。咁你有興趣嘅朋友咧，你可以睇咗呢條片，自己過嚟揸車過嚟呢度睇行下都 OK 嘅。如果你想約下 Vivian 過嚟咧，都冇問題。Hello， 咁我就翻到屋企啦。咁翻屋企同大家首先揭秘一下呢一個榴蓮，究竟佢係即係我呢個高手有冇出錯啦？OK， 首先將佢個包裝拆咗佢先，同埋咧要判斷一個榴蓮佢熟唔熟，除咗問佢個香味之外咧，即係如果太熟，建議啲朋友如果想食嗰啲好似冰淇淋口感嗰啲嘅金枕咧，咁你就要揀佢嘅表面係比較黃啲嘅。包括前2日咧，我去依樣度嗰個姐姐都話，今年嘅榴蓮咧係冇催熟劑嘅，所以你好難睇出佢係熟就係唔熟，因為佢嘅即係佢真係全青嘅。以前咧可能會打催熟劑啦，咁佢話今年咧就出咗新嘅規則，就唔俾打催熟劑。哇，好難搣啊！佢包得好實，哇！呢個好大陣榴蓮味啊，超大陣咯！你可以睇下，其實佢都已經熟咗噶啦。同埋你一定要咁樣去練一下佢。如果佢2個刺之間咧，佢係可以搣得到嘅，黐埋一齊咧，咁就證明佢已經熟到 OK 啦，可以開啦。嚇，我咁樣練一下，佢都已經 OK 啦喎。同埋咧喺出邊咧，盡量就唔好買佢底下邊係綁住啲橡筋嘅，因為咁樣嘅話佢係有啲即係熟過頭啦，會有啲酒精味，會苦嘅。呢個係我媽話俾我知，佢話因為我之前買過一次嘅，嚇踩過好多雷揀出嚟嘅嚇。咁呢個咧，我睇下佢有幾包先，就應該有3包或者4包啦，應該有4包，一個大嘅，一個細嘅，剩低2個中底嘅。啊，咁就需要攞把刀仔啦嚇。哦，佢應該都係可以開到噶啦。哇！真係好大陣味啊！即係對於個唔食榴蓮嘅人啦，聞到呢啲味真係有少少頂唔順啊！即係好似螺絲粉咁樣啦，中意食嘅人就好上頭，唔中意食嘅人就行得好開噶啦。哦，佢好熟噶啦已經，因為你一撬開嘅底下邊咧，佢撬得開嘅咧，所以你喺出邊買嗰陣時候，啲姐姐都會幫你直接撬開佢。正常撬得開嘅咧就係熟咗噶啦。哇！我見到啲肉啦，算 OK 喎。
哇！嗱，呢個就係嗰個細包啦，可以俾大家睇下。呢個係細嘅一個包啦，呢個係中地嘅，但係呢個應該都會好熟啦，因為我見到佢有少少變色啦。呢度都有嚿，唔好浪費。咁呢度啦，仲會有我哋呢度咧，仲會有一包嘅，呢包應該係大包嘅，呢度仲有個細包。哇，好黐啊，唔知點算，吉到我啲。哇！咁樣開吧。哇！呢度仲有一包，咁呢度入邊咧仲有一包嘅。嗱，可以俾大家睇下，其實呢度有一包嘅。OK 啦，啲肉都已經係算 OK 嘅，出肉率都算係我理想中嘅，因為我睇嘅時候我就諗到佢，呢度係個榴蓮糖啊 ！Oh no， 唔係吧？就有3房。都唔算細喎。嗱，呢度都唔算細。OK， 咁呢個肉咧，呢度仲有一包，係咪啊？係啊，呢度應該仲有一包。哇，個出貨率真係算高喎，咁樣講嘅話。咁正常嚟講都係冇踩雷嘅嚇。你睇下，咁呢度都有一個4包度嗱。1、2、3、4、5包啊！出奇嘅就係，雖然佢嘅肉係唔大啦，但係佢嘅出肉率咧係相當之高嘅，咁即係我自己都冇揀錯嘅。如果你唔識揀榴蓮嘅話，睇咗呢條片，我希望可以幫到你啦。咁即係正常嘅啦，你想或者係出嚟大灣區揾我哋出嚟睇樓啊，或者係你想去買翻個榴蓮啊，我都可以幫你揀翻，俾啲意見你嘅。咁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